各位啊，而家網購好興啊，係嘛？咪大家幾開心啊！睇下咩撳個掣咁就得噶啦。係啊，仲有呢啲買賣咧，有時都係1000幾百啊咁樣，又係衫褲鞋襪喎。但係有時咧就係、哇都幾大額㗎，譬如幾萬蚊一個包包啦，或者甚至啲名錶啦，甚至連幾十萬一架車，啲人都擺上網啊，網購喎。係啊，因為咧基本上大家都係覺得哇，用一個網上嘅平台咧就可以慳翻啲中介費用啊嘛，咁啊平啲啦。不過點知咧，你慳咗個中介費用咧，就可能跌入陷阱裡面，蝕得更加多錢添喎。你又講得啱啦，咁啊所以好多騙徒咧利用呢個漏洞去呃人咯。所以今日咧特別請嚟咧香港車主權益會嘅顧問咧朱祖恩先生咧，同大家拆解下咧啲騙徒啊點樣用汽車買賣，尤其是喺網上嘅汽車買賣咧嚟呃錢嘅。咁希望大家咧唔好再墮入呢騙徒嘅陷阱裏邊啦。歡迎收睇我哋嘅節目。雖然現今社會科技發達，但係仍然會有騙徒選擇以最原始嘅方法去行騙，而且萬事萬靈。先生，我唔見到個電話啊，你可唔可以借個電話俾我啊？因為咧我約咗我媽咪喺度等咧，但係唔見佢，我好擔心啊。哦，你唔使咁擔心，我借俾你啊。唔該你啊，我打俾佢先啊。好，你慢慢。喂，媽咪啊，你喺邊啊？最近我哋東九龍總區亦都接獲多宗騙徒假扮賣家嚟到行騙嘅案件，手法亦都相當之高明，令到事主不虞有詐。老婆啊，對唔住啊！如果唔係我呢排等錢使，我真係唔會放你出去嘅。唔緊要啦，upload。而家放車好簡單啫嘛，邊使揾經紀揾車行噶，自己擺上交易網站，佣都慳翻。Yes。我拉你講啊，錢唔怕舊，自己要實。上次嗰個傻仔啊，佢先 check 佢 check 都唔 check 啊，就即刻俾個車匙我哋。唉，呢啲人咁蠢，唔呃佢呃邊個啊？你話係唔係？啱。睇下今日有冇水意先。呢個 OK 喎，羅料車12萬，落地2年，隔樣。就呢個啦。你今天不好彩。咁快有電話？喂，邊位？喂，陳生，係啊，我姓梁㗎。我頭先見你放車喺網上邊，咁我有啲興趣。嗱，咁不如咁啦，我哋晏晝約個時間出嚟見一見面睇架車。如果 OK 咧，咁我就過張 check 俾你啦，好唔好啊？梁生係嘛？你真係識貨，但係咁樣，因為我睇新聞咧，我知道騙徒嘅手法層出不窮，即係你唔好介意嚇。所以咧，我就唔收票。如果睇啱咧，你介唔介意係俾現金或者直接過數落我戶口咧？咁唔緊要嘅，其實錢我大把，咁嗱，一係咁啦，我哋晏晝照見面睇一睇架車，如果 OK 咧，咁我就即刻過錢俾你。嗱，咁但係你而家俾個 account number 我先喎，好嘛？好，咁你抄低咯喎。我戶口號碼係7777746797777，跟住6個7，最後尾咧就4個7嘅都係。哇，你間銀行都幾怪嘅喎，你個 account number 咁多個7嘅。咁啊，一陣再講好嘛？好啊，唔該晒你，拜拜。吓？你真係要過數俾佢啊？如果殺我㗎，梗係唔係啦！你做企喺度做咩？換翻件戰衣出嚟啦！嗱臨啦，唔使做啊！周身戰緊。我係有啲唔明啊，即係喺網上面，梗係買賣汽車去入油嘅時候，佢哋俾本書我都成日都有呢啲嘢㗎啦，有咩問題咧，朱生？咁梗係有問題啦，堂哥。其實好簡單，如果你擺上去網上面買車嘅時候咧，你透露太多自己個人嘅資料咧，其實令到呢一啲騙徒有機可乘。同埋因為其實大家都提到就係，因為太方便啦。其實擺喺網上面買車，你擺上去轉頭有人打電話嚟，喂，我想買呢部車喎，咁你諗住貪方便，但係越方便嘅嘢咧就越危險嘅。所以如果真係要成交嘅話咧，一定要買賣雙方都要出嚟，去到運輸署過戶，就唔好假手於人啦。咁但係咧，其實朱生買賣咁方便啦，其實對於好等錢使嘅人咧，就應該係好吸引嘅。咁呢啲想喺網上係買賣汽車嘅人士啦，咁其實點樣嘅做法先可以安全啲嘅咧？譬如佢擺邊一類嘅平台啊，會相對安全啲啊，或者佢點樣擺幾重料啦，啲個人資料落去啊，會相對咧穩陣啲，或者甚至放張車相
哇，幫我將車頭上嗰時候上到去，究竟要唔要遮緊呢啲嘢咁樣㗎？嗱，第一頭先阿清姐講到啦，個車牌一定要遮啦，因為如果車牌唔遮就好容易俾人查到你嘅個照啦。車頭嗰個車牌、登記地址啊嗰啲嚟。登記地址係啦係啦。啊，咁另外抹走佢。係要即係遮住啦。另外頭先提到就係話，譬如果即係你等錢使，諗住話咁方便，你記住財不入急門。你越心急咧，就越容易咧就領嘢㗎啦。咁快有人打電話嚟啊嘛，我真係好急住等錢使。但係幾急都好，到最後嗰一步一定要雙方去到運輸署過戶，永遠都係㗎啦。你如果假設你賣部車俾即係呢個騙徒，如果佢唔過戶嘅話咧，佢揸住部車出去撞到人嘅話咧，你就要咧承擔呢個法律責任。咁所以呢一樣嘢係必定要留心，冇錯。係要做嘢。咁我哋咧就不如去睇下啦，即係呢個主角咧佢咁小心㗎啦，點解都會俾人呃咗架車咧？如陽光伴我，心中更明亮。在細細說聲，但願每天也忘記。當初相遇時，回頭再笑，望着笑臉，感覺像似首詩。每次見他，將心意合成字句，偷偷的 say hello。好晒面口啊！你係咪約咗梁生嘅陳生啊？哦，你就係梁生啦係嘛？Hello。唔係，我係梁生個妹啊。佢有事嚟唔到睇車，咁我咪帶佢嚟咯。即係你幫阿梁生，即係睇下嘅。咁我哋嚟啊！嚟咯。心中更明亮，在細細說聲，但願每天梁小姐呢架真係正嘅，你睇下副計真係啪啪聲，使唔使搭埋個頭俾你睇先 OK 啊 OK 啊，唔使我睇過㗎啦，不如我打俾我哥先啦。價錢方面得唔得先？有問題先？得㗎啦。大家仲有幾個價錢啊嘛，係啦。喂阿哥啊，架車 OK 喎。哦，咁我俾佢聽，我哥揾你。頭先我妹咧睇嗰架車，咁佢就話 O K 噶啦，我而家即刻咧就過錢俾你，咁架車咧我妹咧就會揸走噶啦，陣間。哦，咁好啊，咁你過錢啦，你放心交我妹俾我，咩即係你個妹同我就喺度等你啦，係啊。Thank you，好，拜拜。啊，你阿哥都好 nice 喎。係啊。咁啊，不如傾下偈啊。咩？我阿哥話佢過咗數俾你，你 check 下。有冇咁快啊？咦，真係過咗數喎。都話㗎啦。咁快嘅你阿哥 check 時啊，唔該。 ？OK。咁你識揸㗎啦嘛？嗱，咁啊，你又車匙俾你。咁呢啲咧啲文件啊成，你記得過戶喎。唔該。係啊係啊。踩油嗰度係嗰度踩油，呢個迫力，你識揸車我 OK， 拜拜，得閒飲茶，再聯絡 OK， 電話聯絡。可惜到咗第二日，事主接獲銀行通知，指佢嘅戶口有一筆12萬嘅支票存款被彈票。當其時佢先至知道，其實自己已經受騙。但係佢明明呢個帳面咧係過咗數㗎。騙徒係攞張空頭支票入數啊嘛，咁你嗰個戶口梗係有份帳面結餘㗎，見到條數。不過咧真係彈咗票啊嘛，佢空頭支票，咁你完全嗰筆數都用唔到㗎。最好咧就一齊雙方去銀行買張本票，本票咧上邊必須寫翻車輛登記持有人嗰個姓名，即係張票又穩陣啦。你搶咗張票都冇用㗎嘛，就係咁簡單。同埋每一收。真金白銀。咁仲有一樣嘢咧，譬如銀行度買本票啫，咁佢個過戶咁點搞咧？咁揾人去代替得唔得咧？呢個一定唔得啦，一定要係親身去交。可以叫阿妹去收車嘅喎。冇可能，因為其實你要明白咧，運輸署咧係必須最好咧係雙方一齊新舊車主去過埋戶，咁就穩陣。咁麻煩咁嗱，唔好搞二手車啦，呢啲唔好睺啦，有錢買新車得啦啩？你一講多，你千祈唔好啊嗱，買新車唔係唔好嗱，我自己做驗車公司嘅，我哋最近咧驗好多。即係而家好多人都中意揸嗰隻車咧，係新車嚟㗎。經常驗到嘅車咧係有噴過油啦，個底又晾過啦，裝冚裝得唔好啦，所以你唔好以為新車都冇事。行貨你講緊，一定係行貨啦，唔係二手車啊，新車都要驗㗎而家嚇。因為其實大家要明白，新車譬如可能喺外國嘅車廠做完之後運去碼頭途中，可能一個唔覺意一揩，哇咁揩咗啦，咁呢個其中一個出現嘅問題。去到碼頭。入到貨櫃，其中一條貨櫃嘅入邊嘅飛機帶飛機帶綁唔住嘅部車鬆咗，嘭嘭嘭嘭嘭，咁跟住然後翻到嚟香港咧就噴，
因為人大到最後都要交車俾個新車主啊嘛，咁交，咁啲新車咧就有機會咧係碰過同埋揩過，咁所以其實新車咧都要驗，所以其實買二手車又好，新車都好。除咗要留意文件之外咧，更加需要咧係驗咗部車，先確定部車冇事，再跟進埋文件嘅問題。所以咧，就算買咩買賣咧，真係唔好心急。唔好咁麻煩啦，係啊，買車又好啊，揀男朋友啊，揾老公都好啊，明白㗎啦，明白㗎啦呢啲嘢。仲有一樣嘢啊，記住啊，10賭9變啊，轉頭同你講下百家樂必贏方法，贏一個係莊家。